大家好，我是 Data， 今集咧介绍一间咧性价比好唔错，环境又好好，价钱咧亦都几 OK 嘅餐厅咧，就叫做咧渔夫人藤椒肥肠鱼。今次咧我又试佢个下午茶餐啦，就系咧138蚊，就系二人餐嚟嘅。而佢嘅时间咧就系咧2点至5点啊，系星期一至日咧都可以用嘅，咁所以个性价比系几好嘅。有别于咧深圳咧好多餐厅都系食呢个酸菜鱼啊。咁渔夫人咧，佢就转咗咧，仲要系藤椒啦，同埋肥肠，再加翻咧鱼肉。去渔夫人咧就好简单噶，喺咧会展中心站咧 C 出口出啦，跟住咧就入皇庭广场。咁佢有少少巧妙嘢嘅，就系咧我哋要喺咧落海撒个 pizza 嗰间店度咧穿出去嘅。好，我哋行过嚟之后咧就转咧左手边，穿出去出边啦。咁咧就去呢个东广场，咁啊要一直向前行咧，行到去尾咧就见到咧渔夫人噶啦。渔夫人咧就系咧今年咧7月21日先开张嘅，咁开张咗咧就唔系话好耐嘅，系福田咧川菜咧热门榜咧第一名嘅餐厅咧，环境几好噶。特别是那些灯咧，设计得咧好有心思嘅。我哋咧就中午嚟食啦，咁就唔系好多人。但系整间餐厅面积咧就比我想象细，都细唔少啊！基本上咧就咁样望晒噶啦。出边咧仲有几张台，呢度咧就系餐厅嘅户外座位啊。咁而家咧就唔算话系好热嘅天气啊，但系坐喺外边咧就应该都咧。唔係話太過舒服，我要求咧，我同我朋友咧坐呢一邊嘅，但系咧服務員咧就話咧，我哋得兩個人咧就唔可以坐呢四人位。結果咧，我哋又坐咗張二人台，咁樣面積就細好多。咁因為我哋叫咗幾樣餸啊嘛，咁應該咧擺曬啲嘢嘅話咧，就會係好逼啊。我發覺咧，佢嘅餐具咧，除咗係靚之外咧，佢仲有分咗唔同嘅顏色嘅。咁呢個粉紅色就應該係留俾女仔用啦。咁我哋就用這個呢個咧少少藍色嚇。呢一間咧，漁夫人咧原本咧就喺香蜜湖嗰邊嘅，不過咧而家就搬咗嚟咧皇庭廣場。咁搬咗皇庭廣場咧，更加係 fit 我哋啦。今次我哋試咗個下午茶二人餐咧，就係138蚊。咁嘅時間就係咧2点至5点钟。其實咧佢譬如晏晝都有嘅，就係咧168蚊。嘢食就差唔多嘅，份量差唔多嘅，但係咧個時間就有啲唔同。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趁遲少少2点钟嚟食，就會平30蚊。我哋試呢個咧下午茶二人餐咧，佢有個好處嘅就係咧星期六日都可以用嘅，咁所以如果係網友係星期六日嚟玩嚟到呢個市中心玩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試一試嘅。唔使10分鐘咧，就4样菜都上齊啦。咁甜品咧就後上嘅，大約咧就係10零分鐘到咧就全部上齊，佢連甜品都上埋。大家見到咧，而家咧就係成個台滿都係擺滿曬嘢食啦。我嗰張台咧就係細咗少少。第一味上菜咧就係冰燒3层肉，咁啊得4件啫，4小件。冰燒3层肉咧就個肥瘦比例咧，比我想象中咧就係肥豬肉冇咁想象咁多嘅，似係有啲係7:3比咁樣。冰燒3层肉咧，如果係食到瘦嗰邊咧，其實就差少少；如果食埋肥嗰邊咧，嗰啲油咁流翻出嚟嘅話咧，係特別好食啲嘅，同埋咧佢帶少少甜味，咁呢味都唔錯嘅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口酥豆腐，咁我哋喺其他餐廳啊、酒樓都試過幾次噶啦。佢會比較細粒少少，佢份量都唔錯嘅，同埋咧佢個皮咧就再薄少少。跟住咧先點一點呢個咧芥末沙律醬，再成個擺落口度咧，就會食到咧外邊嘅脆，外邊嘅皮咧就好香脆，豆腐咧就好嫩滑，呢個咧幾好嘅。跟住咧我哋就睇呢個咧白灼生菜啦，咁份量都有。份量都唔少啦，尤其咧呢個係雙人餐，都幾 OK 嘅。佢上面咧仲有啲葱蒜嚟做裝飾，作用就唔大噶啦，即係勝在咧就好睇啲。同埋咧，我哋就試過呢個生菜咧都好爽口啊！佢嘅豉油咧就唔會話太過濃，比較淡少少嘅。整體嚟講呢個係唔錯嘅。咁我而家見到咧就係呢個藤椒肥腸魚啊，嗰個面積就比我想象大好多喎，好大盤口喎。咁好在咧，今次就叫埋個朋友嚟啫。如果唔係一個人食咧，就難搞啦。藤椒肥腸魚咧，當然就有呢個藤椒啦。藤椒佢嘅麻度咧就會比較輕啲，但系咧佢係個麻嘅感覺咧會係延長嘅，會比較長嘅時間。跟住咧亦都有花椒，花椒咧就會比較麻少少嘅。
杭椒肥肠鱼咧就系、是、用咧天然嘅乌鱼啊，乌鱼咧就我哋又叫佢做咧财鱼啊，因为咧佢嘅鱼纹啊就似咧金钱咁样，所以咧我哋咧就叫佢做财鱼。财鱼本身咧个攻击性咧就比较强啲啊，所以咧佢哋个运动量都几大下嘅，令到咧佢啲肉咧就比较结实好多嘅。但系呢啲鱼肉咧食起上嚟嗰阵时咧就有部分系有鱼骨嘅，所以咧食嗰阵时就要小心啲。我觉得咧佢用咗咧乌鱼咧几有新鲜感嘅，其他地方咧就冇乜地方系用乌鱼嘅，所以咧我都几中意呢一味菜咧。佢其中一样特别嘅地方就系佢加咗肥肠，亦都系咧我系相当中意嘅，因为肥肠咧再沟埋嗰啲汁嗰啲咁嘅麻味咧，食落好过瘾嘅。我觉得呢味菜咧肥肠咧系非常之抢镜啊，佢系比鱼更加好食啊。因为餸菜是相当之麻辣，所以一定要配白饭来吃的，如果不是真的顶不顺。它薯仔片呢就不是很多块的，都是几块，吃落都不错的。还有一样配料呢就是椰菜花，椰菜花呢就吸了一些汁，吃落也是很麻辣的，咁几得意的个感觉都是。这味菜呢很油下的，不过呢它材料就很多变化的，例如豆腐啦，这个就是水晶粉啦，仲有剛才我介绍过的那些配料呢，所以呢食起上来就那个很丰富的，可以试到很多不同的东西，就不会说那么厌闷的。因为呢太过麻，所以呢我朋友呢就帮我们呢捞起晒了，全部的花椒藤椒全部捞起晒了，连埋辣椒都捞起埋。这个雪燕奶盖呢已经摆了整个钟了，因为我们还是吃东西又拍东西，所以呢导致呢整个钟之后才吃这个雪燕奶盖，吃这个甜品。它上面一层就是奶盖，下面就是个雪燕。上面那个奶盖就是芝士奶盖来的，我们吃到是芝士奶盖，那我现在扣匀它先。因为本身燕窝的味道没什么味道的，所以整碗东西结果吃出来就是芝士奶盖味道，味道我觉得都可以的，都挺好的。我们就吃完了渔夫人，它几样东西都挺好吃的，而且呢個甜品都係唔錯嘅，所以咧我哋整體嚟講就食物方面就好滿意嘅。不過咧就係台凳就逼迫啲，同埋咧佢服務員咧就係比較被動啲嘅。除咗頭先嘅缺點之外咧，漁夫人咧嘅食物質素係唔錯啦，環境係幾舒服啦，地點又係好方便啦，同埋咧價錢係絕對唔貴嘅，所以咧我覺得咧係好食得咧推薦俾大家嘅。想知道咧深圳咧更加多吃喝玩乐嘅好项目嘅话咧，就请订阅我哋嘅 channel 啦！多谢大家支持。睇完影片咧，大家记住咧睇埋留言，因为咧好多师兄师姐咧都会分享啲猛料俾我哋嘅，亦都系咧我同大家交流嘅好地方。